Hello，你哋好，我係老人家頻道，歡迎嚟到我頻道啊！今日嚟咗華強北，去咗節日嚟食點心，酒樓點心，價錢都平均30零蚊一個啦，茶街就15蚊位。咁就華強北有好多新嘅電子產品啊，行街啊 shopping，咁你嗰啲點心啦都 OK 嘅，唔知係咪預製啦？我冇入廚房。咁依家呢度嘅電子產品咧，綠色呢個喇叭咧，個聲係好唔錯嘅喎，都好聲。有其他手錶電子產品，買有暖手帶啊，同埋嗰啲電。呢度近華強北電子世界出邊有個街，好多呢啲店鋪話擺到月底嘅，有好多啲平價嘢，嗰日過嚟睇睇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個頻道，就請麻煩讚好、訂閱及我個頻道，免費嘅。分享留言，請大家慢慢收看啦。呢啲街拍，唔該晒。